我睇呢件嘢都係情數嘅啫。而得我哋可以得到筆花紅，完成我哋嘅志向。求其冇問題啦，我啲運勢啦，你着九情，我就着翻一柱噶啦。接你船啊嘛，九情就接到隻火船啦。九情發一達，佢揾到契家婆都唔定噃。二哥，你見唔見啊？如果你應承咗阿爺呢頭婚事咧，佢嗰個侄孫你學翻佢五情啫，我睇你都幾論盡。我哋點分？我有分數㗎啦，嗱，阿林你就唔使去喺呢度，我哋成功咗咧就分一情俾你，你就跟埋我去別墅就分夠二情俾你，其餘嗰啲就我嘅。嗱，點好嘅啫。好啦，二情就二情啦，仁哥。哦，你知咩？佢唔係講俾我知，不過少拉心事我都知啦，幾情噶啦。我而家話俾佢知，叫醒佢好歡喜嘅。做啊！呢排個盤卸開啊，等佢跌到一情啦，咁我成間買俾你啊，點話啫？係咪㗎？咁我唔係親眼睇到，不過我諗下九情九係咧。嗱，你個死丫頭喺度嘴啫啫係嘛？其實阿雙佢唔聽話，有幾情都係你教壞咋。九情係哇嚟走灰喎。拳頭在近，官府在應，打啦！九情人哋留低嘅咧，我同你一齊去拎翻俾人哋。我睇你想四代同堂，情數都好低。我話未必啫，姨媽個人幾古板啊。其實我一見到佢啊，驚咗幾情。知道嘛？對啦，都係肥佬情到高。啲四大金剛嘅，嗰條友冚唪落晒落袋嘅落格噶嘛佢。喂，成四別水噶喎，追翻佢整翻兩情咁多都和味啊！乜兩情啊？如果我追到我幾打都要回晒，咪乜兩情啊？有幾多個月啦？哦，咁如果我賺到幾多咧，我啊打翻二情包俾佢咁，唔怕乜啦啩？不過呢次阿叔結婚有幾情都多得歸入你拍成阿叔噶喎。其實每一個人嘅身份，我都知得幾情嘅。你都覺得奇咧？佢個樣啊，真係九情九似你嘅。當時你啱啱使咗呢種有記號嘅大眼。聽講佢不但學到玄女萬麗絲六七情功夫。頭先我出3情獎力咋，如果出10足啊，你骨都要散啊！做咧，我又明啦。你又明乜嘢啊？九情係佢出咗貨，走翻轉頭嚟作狀啊真。你老婆去咗咁耐都唔翻，我睇九情撇甩你啦，師叔。姐，你哋大咗個肚，九情都係飲咗啲子母水頂啦。係噃。佢係喺無名山無名洞落嚟嘅，咁我哋去嗰度揾，當然係情數比較高啲啦。不過揾唔到都冇乜所謂嘅。係啊，五情而家即管啫，五情啊！